哇！呢個門真係好實淨嘅，入邊咧已經係開始揼緊啲嘢咧，要開始裝修啦。咁啊揸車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大約係50分鐘左右嘅啫。灣區睇樓唔容易，今日帶你睇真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herry 啊。今日咧又嚟到咗碧海暗戶啦，因為啱咧同個客戶辦完手續咧，咁啱就同大家開條片跟進下碧海暗戶嘅進度啦。咁睇到咧，而家我哋呢個釣魚台之前係冇噶，而家新整好噶。咁未來呢度整好咗之後咧，你喺呢度撐下艇仔啊，去遊下湖，完全係冇問題噶。咁睇到我身後呢度咧，咁佢就係3期2區嘅別墅啦。咁呢一欄咧，佢就係130平嘅臨湖別墅啦。咁我哋之前過嚟咧，見到咧，佢就係起咗個框框嘅啫，而家咧砌晒牆啦。咁啊真係起得好快，你睇好中間再過啦。咁啊我見到咧，佢如果以佢而家嘅工程進度咧，應該咧係可以提前收樓嘅。但係點解咧佢會咁遲收樓咧？因為咧佢會成個2區全部整好晒，再一齊交付。咁而家咧就賣緊第一欄嘅50套貨啦。咁啊在售面積咧109平、130平以及係170平嘅單位嘅。咁好啦，咁咪隨住我鏡頭，再帶大家去睇下。嗱呢度咧之前咧係都係一個草地嚟㗎。咁啊呢個咧釣魚碼頭咧都係新建嘅，啱啱整好冇幾耐嘅啫。咁到時候咧，咁基本上小區入邊嘅園林配套啊、設施咧，亦都會慢慢咁樣去增加嘅。嗱，對面咧之前咧咁就擺喺度嘅，但係我哋之前嗰條片有講過啦，呢度咧會做翻個幼稚園，之前擺喺度咧就冇動工嘅。嗱，而家見到佢咧入邊咧已經係開始揼緊啲嘢咧，要開始裝修啦，因為呢度係做翻幼稚園嘅。過到嚟啦，右咗一轉啦，咁見到其實咧真係越嚟越多嘅業主去裝修啦。咁見到咧3期嘅1區呢邊咧，咁啊舊年年底咧先至交樓嘅啫。咁而家見到咧陸陸續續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多嘅業主啊進場裝修啦，唔係得個幾套、10套、8套啊，真係20幾套都有啊！我今日去數咗一下，嗱，見到咧周邊咧，亦都係打理得非常之乾淨啊！即係啱啱業主亦都會問啊，碧海暗戶係咪就係得一條路啊入嚟啊，定係得幾多個門啊？咁其實咧佢東南西北4個門都有嘅，而家暫時咧就係北門同埋我哋海邊嘅呢條路2個門嘅，到時候咧4個門咧就會通晒噶啦。嗱，咁啊我哋旁邊咧亦都係有車位嘅，咁啊如果係平時啊你帶啲朋友過嚟啊，冇車位泊啊，亦都可以泊喺呢邊嘅。但係我哋每一棟別墅咧都有獨立嘅車位，同埋門前嘅話，亦都係有車位嘅。嗱，見到呢邊咧，亦都係呢個3期呢邊啦，見到越嚟越多裝修啦。呢邊咧就170平嘅，咁如果係嗰邊嘅話咧就會多啲咯。109平嘅話咧，都係買翻臨湖別墅嘅比較多。咁啊109平裝修嘅咧就會少啲啦。咁啊臨湖別墅呢邊咧就會比較多裝修嘅。睇翻個外形，即係我哋喺大灣區基本上咧係好少揾得到咁新穎嘅別墅啊！啱啱咧我哋帶業主咧過嚟辦手續啦，跟住睇埋個裝修啦。佢話哇，完全係同香港唔同啊！因為咧好似就重新去起樓咁，唔似平時裝修啊，你墊下灰啊，做下地磚啊，做下櫃體。因為佢呢度咧真係空間咧真係太多啦，唔知又點樣去利用啊！哇，真係原來咧聽咗我哋嘅設計師講，原來啲空間係可以咁樣去用㗎，真係覺得好新奇啊！嗱，見到咧呢邊咧，亦都係封起晒，好幾套都喺度裝修啦。我哋舊年過嚟咧，呢條街咧其實都係冇裝修嘅，未有邊戶裝修嘅。而家陸陸續續咧，而家越嚟越多嘅業主裝修啦。OK， 我哋可以睇下嗱，呢邊咧170平方嘅，呢邊咧呢個業主咧就買咗2套打通嘅，一齊裝修嘅。嗱，而家已經係拆緊啦。咁啊，好多香港朋友啊，或者係國外嘅朋友，其實睇咗呢度嘅別墅咧，咁其實又中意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又會覺得係會有少少遠喎，畢竟係位於江門嘅。咁啊，同大家講翻啦。咁啊，呢邊咧位於江門嘅雁門呢邊啦。咁啊，都係屬於新會呢邊嘅。
咁啊，佢新會咧，其實咧係屬於江門嘅邊邊位置啦，靠近珠海啊呢邊嘅。咁啊，揸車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大約係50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其實我話對比翻，如果你係要度假嘅，咁如果係你平時啊揸車啊，由港珠澳大橋出發到中山啊、五桂山呢啲咧，其實啦同都要接近50分鐘、40幾50分鐘左右啦。咁好似如果係你講到別墅嘅話咧，同等嘅價錢嘅話，你去到嗰個叫做普羅旺斯啊呢啲五桂山啊去板湖嗰邊嘅，都要45分鐘到50分鐘。但係個別墅同呢度完全係兩回事嚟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度假，咁啊呢個預算又啱你嘅話咧，你可以考慮翻碧海銀湖呢邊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首先再帶大家去睇下一個超級有性價比嘅109平呢個別墅嘅樣板房，再帶大家去回顧一下先。嗱，而家嚟到咗109平嘅示範單位呢邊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入嚟睇下啦。咁啊呢邊咧，咁其實講真啦，呢度咧可以做前後車位嘅，但係呢個門嘅話係交付標準嚟噶，到時候自己可以換翻個大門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7字形嘅花園嚟噶。咁啊嗱，而家我哋到時候交付嘅話，之前我都有拍過啦，係一個大草坪嚟嘅。然之後後邊咧會係一個車庫位置啦。嗱，後邊係有個門咧，係開做車庫位置嘅。如果你屋企出邊嗰個路咧係夠大啊，可以停車嘅話，你入邊嘅空間咧係可以全部利用晒噶。然之後溫泉池咧可以設喺我哋嘅1樓花園啦。嗱，呢個空間咧非常之闊落啊，採光非常之好噶。如果睇過我哋之前有出過裝修概念嗰條片嘅朋友咧，知道點樣改呢度咧係會做得更加之靚啦。OK， 嗱，呢個係一個餐客廚一體嘅大廳啦。咁啊呢個咁靚嘅一個採光嘅廚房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出邊咧仲有位置啊，可以俾你利用埋。到時你想個空間更加大咧，可以將呢埲牆打咗佢，褪出去。哇！咁到時候你嘅入邊嘅室內空間咧就會更加之大啦。嗱，公用嘅衛生間啦，咁我哋俾個鏡頭睇下先。然之後嘅話，我哋樓下咧仲有一個休息嘅區域啦。咁入邊咧仲有一個私隱嘅一個晾衣區域、洗衣區。咁啊，到時候嘅話咧，基本上呢度咧係可以用玻璃封翻佢啊。你呢度做翻呢個洗衣工作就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咧，開發商做呢個咧係做得非常之貼心嘅。OK 啦，咁啊，我哋咧1樓就睇完啦，咁我哋再上去2樓睇下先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咧亦都係可以裝 lift 嘅。咁如果你唔知裝喺邊度嘅話，同埋咧每棟別墅嘅話，有好多業主咧都會想裝喺唔同嘅位置嗰度嘅，可以參考翻我哋嘅裝修視頻呢邊啦。好啦，又睇到我哋呢個咧全贈送嘅房間啦，開發商呢邊咧就做咗個影音室啦。嗱，呢邊咧下邊咧就係我哋嘅車位位置，咁啊每一棟咧佢呢度咧都有一個私隱封閉牆喺呢度嘅，所以咧我都話開發商呢一點係做得比較細緻嘅。咁啊因為呢度係陽台嚟噶嘛，你自己可以做翻間玻璃房啊，或者睇下點樣去建翻一間房啊。因為玻璃房咧相對嚟講嘅話係夏天係好熱噶啊，要同大家講翻呢一點。咁然之後嘅話嗱，呢度咧係次臥啦，其中一間房啦。如果你係唔需要太多陽台嘅話，因為呢度咧係做咗個7字形嘅露台嘅。又到我開門嘅時候啦，話呢個門真係好實淨嘅。呢度嘅話，基本上咧有啲業主咧係會留翻一邊嘅陽台啦。因為咧示範單位呢邊咧係做咗個7字形嘅採光露台，你可以即係如果係你保留翻呢邊嘅陽台，你呢邊咧可以打出去擴大呢間房，亦都係 OK 嘅啦。交付標準咧就好似對面呢度咁樣啦。然之後109平嘅單位咧，佢有部分咧係可以睇到呢個湖景嘅，咁啊同大家講翻。咁啊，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咁啊呢度亦都係套房嘅。如果你唔做套房啊，2間房 share 一個洗手間，亦都係可以嘅，可以睇下啊。加上咧，我都有講過咧，呢個樓梯咧，其實就算係睇翻我哋嘅毛坯房咧，採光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可能好多別墅咧睇毛坯房嘅話，採光係好暗噶嘛。但係碧海銀湖嘅別墅咧，有睇過我之前片嘅朋友咧，都知道，就算係佢毛坯房
採光亦都係非常之靚仔㗎。嗱，3樓嘅主人間啦，呢度嘅話基本上咧，好多業主自己整嘅話咧，到時候裝修翻嘅話，佢係將呢個牆打咗佢啊，褪出嚟，或者包晒佢啊，唔用露台都 OK 嘅。因為你只有咁樣去佈建嘅話，層數面積先會更加多，而且仲可以加多層到上面添。嗱，睇到我哋全部嘅別墅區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哇，越嚟越多嘅裝修啊！之前呢邊咧啱啱開始打，哇，而家睇到佢都差唔多完工啦，對面嗰套別墅。非常之舒服，加上嗱樓下咧仲有一啲咖啡車啦，都係佢物業呢邊咧管理啊。平時你出去散下步啊，喺呢度啊買杯檸茶啊，買杯咖啡飲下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噶。呢度咧就係3樓嘅主人間啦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哋基本上其實呢個別墅嘅話，我哋都睇咗咁多條片啦，大家都其實比較熟悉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再講翻呢個價錢先，我落到去再同大家講啊。啱啱我哋咧就睇完樣板房啦，我又行翻出嚟啦。嗱，見到咧佢小區入邊嘅設施真係多咗好多啦，就好似呢個觀景台啦，你見唔見？佢而家係整好咗，連住呢個樓梯咧落去咧，可以去河邊咧，到時候接埋呢個碼頭噶。即係到時候你就算咧，你係買109平啊，喺入邊嘅話，唔係臨湖都好啦。自己其實如果係你想做呢啲餐廳仔嘅娛樂活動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出嚟啊，可以去玩下嘅。咁嗱，睇到咧，而家我哋可以近距離咁睇到三期二區嘅呢個工程進度啦。見到好多工人喺呢邊施工，可能喺鏡頭嗰度就睇得唔係咁清楚啊。嗱，見到咧真係起得好快，佢入邊嘅內牆嘅磚咧已經都係砌好啦，起得相當之快啊！咁希望咧佢可以快啲起到啊，我都可以帶大家去睇翻佢入邊咧到底整成點啦。咁啊嗱，而家講翻前面咧130平嘅臨湖別墅啦，中間咧亦都係109平嘅，最邊嘅話向住前面海邊嘅話咧就170平嘅。嗱，靠住呢條河嘅話，其實佢嗰個間距啊，樓間距其實都幾闊㗎，有60幾米左右嘅樓間距啊，所以你都唔會話好驚啊，即係會睇到啊對面屋啊咩啊，其實咧完全係唔會，特別咧係白天嘅話你都睇唔到啊，夜晚嘅話其實都唔會，對面都唔會得閒去睇你啦哦。咁同大家講翻呢個價錢啦，109平咧大概咧84萬左右咧就可以攞到啦。咁如果係臨湖別墅130平嘅話，低至195萬咧就可以攞到一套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睇翻你揀嘅單位嘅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係計翻呢個價錢咧，係比2期呢邊啊或者3期1區呢邊咧係平咗嘅。點解佢會平咗咧？唔係樓價跌咗，係因為咧佢係期樓啦。因為等到2027年嘅12月先交樓啦。佢隨住交樓時間越近咧，佢價錢咧亦都係會慢慢升高噶啦。如果你又係唔急住住嘅，又中意呢度嘅，而家可以快啲落手買啦。咁因為咧而家佢130平嘅話，貨量亦都唔多啦。好啦，如果係中意碧海銀湖嘅朋友，可以聯繫翻 Shirley 嚟到實地睇樓，或者係問我攞更多詳細資料嘅。我哋公司咧亦都有專車接送到你嚟到實地免費睇樓嘅。OK， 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，我係 Shirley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